去個麵包。Yo，歡迎翻到嚟以前食點零，我係狗狗。我哋今日嚟到咗黃金菜。我哋嚟咧，我哋唔係睇呢個小櫻片嘅，因為多多已經睇咗啦。我哋就去試下佢個餐廳嘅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去啦。揸住。佢呢度咧有部貼紙相機，不過我哋唔影。差唔多甜品，係有啲甜品喺度，唔係甜品，有叫嘢食嘅仿真模型。齊齊喺度影緊，我哋啱啱已經嗌完嘢食。等我哋喺個4款嗰度咧嗌咗頭2款先，跟住之後嗰2款你哋都會試埋。好，我哋攞咪坐低先。我哋今次係好特別，因為我哋全部都嚟唱。今次呢個展係冇主席，但係都好靚嘅。我而家係嗰啲聖歌嘅展。佢第一樣嘢做咗啦，係小櫻好冇雪花糕。小櫻雪花糕第一樣嘢好快影相，跟住又佢炒冰嚟，跟住我見佢士多啤梨俾得好足咯。我覺得好夠嗰個配翻拉麵嗰個士多啤梨，我即刻試下。好靚啊！佢啲棉花糖嗰陣，寫啖冰先，好嘅，佢比我想象中有味。係好甜好甜嘅士多啤梨感覺，好甜咯！我覺得佢冇一片士多啤梨醬喺上面，我覺得好好。我覺得 OK 嘅，但係我覺得有少少甜嘅仔，但是但唔差。我哋睇唔到嘅。其實不過好食。我最驚食嗰啲甜品入邊嗰啲士多啤梨，因為唔知道點買翻嚟。甜嘅。或者有陣糖水包住浸入邊，即唔係好新鮮。我加埋啲鮮食係加油就係。哦，香嘅佢個麵包。我哋有一杯小濃嘅飲，佢有個杯套係跟住橙味，桂花白桃牌小綠，小櫻呢個係蜂蜜結婚花茶。我好中意兩種。我都係啊，即係我唔睇個名唔知佢係呢個茶咯，佢係好結嘅茶，但係好少嘅蜜糖。又好難描述嘅香木花味，我啲杯佢個橙係好酸，跟住佢個茶係澀，好似一陣嘅。點解？我唔知啊，佢唔係橙茶，唔係佢係橙茶，佢係好橙茶嘅橙茶，係好酸嘅橙精茶，呢個係桂花白桃茶，可能呢杯先係最正常。你試埋咧？呢個都好一言難盡。但已經算係三杯仲好飲。係，呢個係朱古力吐司，佢嘅白朱古力喺邊度？可能喺入邊啦。佢有個刀仔俾我哋。啲木刀咧，我真係最憎木刀，我都最憎木叉。你食嘢嗰陣咧，你唔係食到嘢，食到啲木味，有批評。係木味。係。好似有放啲士多啤梨醬嗰種。所以掉完呢間口膠啤咗。點講咧？我聞唔到佢個味香，但係佢係嗰啲西方閃味咯。我唔知啊，先。係西多士喎。我係應該個麵包揀佢一層蛋漿，跟住落去蛋，一啖咬落去咧，佢咧係好鬼多油。我食唔到白朱古力，同埋呃我。佢係冇白朱古力㗎，好似迷宮飯咁樣賣貼紙，但係冇貼。佢係有蛋咯，佢出邊，但係可以見到佢好多入去。
幫佢睇幾唔想合埋。我哋啱啱食完兩樣嘢，我就去落買另外兩樣嘢嘅單先。係可以偷偷睇到佢廚房，佢嗰啲士多啤梨係新鮮水果嚟嘅。再評價下啲嘢飲，我覺得佢可能好興整嗰啲糖漿加蔬菜咁樣好啊。我覺得迷煎飯嗰啲好啊，我食到少少食到日食到最。動漫嘅外表啊，係啊，sell 係啊，係 sell 即係外表嘅嘢啦，係真理貨打卡用嘢係真係你睇到幾好食俾你食咯。但係咧，我食過最難食都係喺呢度，係迷宮飯嗰個火鍋。有興趣嘅睇片，真啊！唔該你。呢兩樣嘢係呢個幾好，比啱先好睇好多。佢係凍啲嚟㗎。我哋試咗個 cheese cake 先。收。得意。係飲個樣。呢個名咯。呢個係點樣嘅？唔知佢係咪酸嘅？佢係藍莓係最好食嘅先。係。中間係有啲呢啲咪叫黃莓醬，唔知咩醬。好似柚子汁。係。應該係柚子汁。但係個 cheese cake 入到口之後，佢係會入口即溶嗰啲感覺。打開咁。我哋食第二樣嘢。香芋雪糕飯。香芋雪糕。正常好靚。佢係大陸有隻白色丸，咁跟住入邊係香芋味嗰隻糖嗰隻味咯。我即係講啲咩？個 brownie 係硬咯。有啲硬。係好硬，真係差到夠喎。單食單嘅。呢兩味係香氣朱古力，好濃嘅朱古力味。呢個都好食。我覺得佢配埋黃豆雪糕一定好正，試下先。我覺得係好食。呢兩係 MVP 咯，啱先嗰兩樣我覺得真係冇咁好食。唔可以太食嗰個挑剔。不如我哋去買個愛香，但係個油抽水唔得，嗰個唔得，嗰個太油。啱啱做呢啲嘢全部都好甜好咧，其實呢個茶咧，原來係嗰陣整跌咗俾我哋聽起嚟㗎。咁就冇咁滯啦，咁樣。好，我哋已經食完啲嘢，今集嘅食點嚟到差唔多到，唔知大家覺得我哋今集食得點？有咩想同我哋講嘅，幫我哋下面留言。記得 like 訂閱 CLS 我哋 channel 係啦，即係唔出去你見得大家都睇到我哋嘅內容。收嚟。拜拜。